睇下有冇發燒。你冇燒啊？有啊。冇啊！嗱，你指睇下。支探熱針就冇，但係我有啊，好凄涼，我真係啊！嗱，你俾我睇睇隻眼啊，向下望，向上啊，向左啊。喂，你眼珠唔識喐嘅？發燒喐唔到啊！你詐病咧！我係 Miss Ho 啊，我唔係教你嗰班㗎，但我負責你嗰班輔導工作。你而家返課室先啦，有咩問題隨時嚟揾我。乖啦。係咪一個唔覺意掉咗你嘅筆盒？你係嬲先？唔係啊，冇啊，冇啊！我而家好驚啊！咁今次要賠幾多錢啊？我點知啊？睇下使唔使做咯。得300。我唔驚咯。如果俾我知道你身上仲有錢咧，我就唔掉你個筆盒，淨係掉你。知啦。哎呀！切！好啦好啦，救星到啦！你唔好誤會，我唔係幫你，亦都唔會幫你，更加唔係你救星，千祈要搞清楚至好。你得嘅，你咁樣衰，以後佢哋就係掛住恰你，唔會恰我。多謝晒啊！好久唔難到啊！做咩你咁早嚟到啊？等埋我個 friend 先啦。好啊好啊，行啊！周 Sir，我記得密碼啦，密碼係東洞同東洞，係咪？真係你？係啊，早講啊！頭先我唔記得密碼啊嘛，周 Sir，我係 CID 5798，我係派嚟接應你嘅。手震翻屋企唞陣先啦。唔係手震啊，係柏金遜病，我扮嘅咋。咁樣唔使做咁多嘢嘛，周 Sir 啊，上頭叫你去我屋企住先喎。擔住碌杉咩意思？戒煙。喂 ，Miss Ho 啊，你諗你都唔好諗啊，佢男朋友係發咗大幫嚟啊，知嘛？講咩啊？咩啊？我係及緊坐喺欄杆上邊，扯住有煙嗰個僆仔啊！哦，Johnny 仔係嘛？咩料？筆架山四虎嘅老大，佢大佬好猛啊，叫大飛，老頂失將呢單嘢啊，佢哋嫌疑最大啊！及住啊！走。大佬，你個冚家鏟度埋晒啲屎橋，大佬，而家俾人追數啊起釘啊！走粉咪走粉咯，搞乜鬼走軍火啫？咁你話噶嘛？伊拉克打仗，軍火有得諗噶嘛？咁你勸我嘛？而家揸住啲 AK47都唔知做乜，手槍都話可以打劫啫。啊，Johnny仔佢嚟咗啊！唔早啲同我講，條友好串啫。串有錢就串啦，你有錢都可以串噶。喂，嚟咗，喂，入嚟啊！喂，風水雨嚟噶，唔好搞。哎呀，有怪莫怪。點啊？喂，而家好串喎。放心啦，我爹哋去咗遊埠，架車上到深圳啦，佢都未翻嚟啦。睇下點？係啊，喂，順便找埋上次我大佬嗰兩部車條數俾我啊！人哋過到數我先俾到你噶嘛，唔係咁等錢使啫係嘛？咩唔等錢使啊？喺學校收埋都唔夠我去2晚卡拉 OK 啊！係啊，
早2日我執到件好嘢，你睇啱唔啱使？係啊，我哋好辛苦喺警署度攞出嚟噶。警槍啊！各位大佬啊，每人有3支啊，千祈唔好爭食啊！你老豆啲神位啊？我啊想啊，有咁多老豆，我仲使做咩？啊，呢啲冚唪唥我以前啲拍檔嚟噶。啊，有面食有面食，要食自己煮啊？唔係啊嘛，食自己都仲得。食自己犯法嘅喎。你話有幾多個拍檔啊9個，有10個神子派嘅。咁梗係要遇多1個半個咁，咁咪梗係要遇多1個半個，咁睇下邊個唔好彩黐埋我樹咯喎，咁啊有用又好，冇用又好，咁以備不時之需嘛。你唔介意嘛？咩介唔介意啊？你講咩啊？唔明啊？唔明都好啲，唔明都好啲。唉，英年早逝真係知。唉，嗱，你食麵，我出街食飯。唉，記得做功課啊！聽朝仲要返學㗎。頂你個肺！唔好頂，唔好頂。冇嘢，繼續講嘢咯。佢成世都污糟㗎。慣咗好，呢排喺間學校做校工，本來係好好做嘅，點知跟着個周 Sir 咧，中意自己食自己，好麻煩嘅，冇人性到死。喂，你又做緊啲咩料啊？我唔使計啦，邊有你唔好勁啊？跟緊大飛條線啦。嗯，軍火啊！咁巧？喂，我哋都係及緊大飛喎。不過我哋揾支警槍啫。警槍？係咩？唔係喎，佢哋嗰邊係機關槍啫噃。香港啲有咁猛嘅料？係啊，嚟咗㗎啦，光天化日啊！嗱，就喺咁啊！厲害厲害。喂，咁仲唔拉佢哋翻嚟？啲買家恐怖分子嚟㗎，上頭想一鑊就炒起晒佢哋。咁心狠手辣，有乜差錯，死得人多㗎啦。冇得打草驚蛇啊嘛。喂，咁啦，搭單啦嚇。如果你知道支槍後落知會聲我。哦，咁梗係啦嘛。係咯。出嚟行講義氣㗎。以前成班鹽雞一齊出嚟，全部都釘晒啦，死剩你同埋我啫。我唔關照你，你話關照邊個？啱唔啱啊？個個都死得，呢個千祈唔好死。咁難聽嘅。哎呀！飛哥，唔使咁勞氣啊！有咩事同你擺平佢咯。雞仔標記唔記得啊？10年前俾你拉嗰個咧。哦。佢話問候你喎，黃 Sir。